人緣好同人品好唔係同一回事。人緣好嘅人多數都係口甜舌滑，因為佢哋好識同人交流，拉幫結派。呢種人啊，多數都係好受歡迎嘅。而人緣好但人品唔好嘅人，其實世界大有人在。相反，人品好嘅人多數都係比較率直，內心純樸，唔會揞住個良心講嘢或者做事，亦唔會逢場作戲。有句説話叫做忠言逆耳。人品好嘅佢哋成日都會唔小心得罪咗人，得罪人唔係因為佢哋講錯啲咩，而係因為佢哋講嘅全部都係真心話，講實話，所以佢哋嘅人緣咧都未必太好嘅。而喺一個團體裏面，同邊個都好嘅人，未必同個個都係真心。真正嘅好人可能係被人孤立嗰個㗎，所以唔好忽略咗身邊真正嗰個貴人。你哋身邊有冇人緣又好、人品又好嘅佢呢？喺留言區 tag佢，話佢知，關注我，我係曉嵐老師。